佢非常之忙做唔該，覺得啦啩？咁都唔覺得，仲有咁多你哋真係個個都係精神病院白卡出嚟嘅，咁咪呢個嗰陣時啫，你哋識貨啊！因為你哋知道呢個人啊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如果你係信呢個耶穌嘅呢個人嘅際遇咧，就話俾你聽，天主也會垂憐，耶穌也會流淚嘅，真係。我所經歷嘅嘢無可比擬啊！你試下好簡單嘅啫嘛，人哋啊貼下啲海報話你，即係你錢乜乜，你都不得了啦！我咁大件事啊！我啊喺深圳話俾你聽，我自己將 CD 睇，跟住嗰個 sales 出蔡風華黐咗線嘅，佢買做乜？終於我真係買咗，但我俾4雞屎佢啫喎，佢係標100幾蚊，你知點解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就係蔡風華啦。因為點解？因為如果我告親佢咧，佢賣翻版，佢就成間嘢實封得，所以4雞屎都賣俾我，就係咁簡單。